大家好啊，欢迎收睇亚洲电视讲文噏事，又系我啊陈海文啊。咁啊，本来咧呢个节目咧就应该一个礼拜一次嘅。咁啊，但系咧之前咧见到阿大师啊，佢喺新闻联播上面咧讲一单新闻，又同阿潘卓雄啊有关。咁我之前啊喺度插阿潘卓雄，咁之后又见到有单同潘卓雄有关嘅新闻。咁啊，所以咧我啊想讲两句咁样。咁嗰單嘢咧就係咧呢個民主黨嘅副主席阿梁亦廷二 Diff 梁，咁咧喺10月4日咧就私下啦以個人名義就簽咗呢個支持同意書，咁啊支持呢個潘卓雄，咁於是咧就民主黨主席咧就羅建熙咧就發炮就屌鳩梁亦廷，就話咁樣咧無視黨嘅程序，咁啊失信於黨又同失信於市民啊，咁啊咁樣講嘅。咁啊之後咧，咁啊大師睇到呢單新聞咧，就話民主黨咧而家又冇人，又冇錢，又唔俾人選，咁啊熱 Diff 咧仲留喺個黨度，自己好俾面佢啦咁樣樣啊，咁樣講嘅。咁啊，我啊作為社會閒散人員。咁啊，唔知點解咧，都唔多唔少咧，都知道有啲夾記嘅一啲呢，或者呢單嘢同埋夾記一啲嘢嘅 inside news 啊。咁我啊覺得有少少嘢咧，又想補充一下啊，要補充一下。第一單嘢咧，就係民主黨嘅從來冇唔俾過梁亦廷選嘅喎。啊，你睇下民主黨最終俾個決議咧嚇。是咁样样嘅，即係上次特别会员大会 EGM 通过嘅时候呢，佢係俾人选嘅。咁佢就但係佢选嘅时候呢，就要通过个初选门槛，就係要个党支部呢有20，即係自己所在嘅党支部呢，即係佢想参选个党个地区嘅党支部嘅20个人嘅支党员嘅支持。咁再加每个地区嘅党支部嘅5个嘅支持，咁即係加埋呢就係一个即係个参选当区嘅党支部就20个，咁另外4个加埋就应该大约40个党员嘅支持，咁佢就可以获得足够嘅初选提名门槛呢，就可以经过 EGM， 咁再由 EGM 呢再通过俾佢参选。咁所以当时韩东方係有走去跑嘅，咁当时韩东方去跑，咁只不过佢跑嚟跑去跑去，最终跑去5个，咁所以就唔夠門檻，所以佢其實民主黨就從來冇未唔俾過任何人選嘅，即係佢曾經嗰啲退選派係喺度喐喺度話唔選唔選，但係去到最終嘅時候咧，唔知係咪因為當時候有啲文章咁樣同佢講話，如果唔俾人選咧就違反國安法啦咁啊，所以咧。再加上一啲其他嘅因素啦，所以總之最終咧就係俾呢個其實係俾人去選嘅，只不過最終係冇人攞到足夠嘅民主黨 set 嘅初選門檻選唔到。但係咧，以 Diff 梁咧，佢即使去選想選咧，佢選唔到就唔撚關民主黨事。佢係因為俾人 D 撚 Q 嘅，所以佢冇撚得選。佢係因為宣誓嘅時候咧，就被判宣誓無效。咁所以根據呢、这個基本法嘅，根據呢個立法會條例咧修訂咗之後咧，佢就係宣誓無效嘅人咧，係5年之內咧係唔可以參加立法會選舉，亦都唔可以參加區議會選舉，所以佢就唔係，佢就唔係俾民主黨唔撚 ban 鳩咗唔俾佢選，佢係政府唔鳩俾佢選，政府 D 鳩 Q 咗佢，即係蘇日恆亦都一樣嘅，包括阿抗陳嗰啲一鳩樣。所以參選派全軍盡墨咧，就冇撚得怪民主黨嗰班主流派，其實就係特區政府唔撚俾佢選，就係咁撚樣，就係覺得佢哋搞撚個咁嘅初選嗰個咁嘅票站，咁啊蘇日恆就係參選排喺許智峯後面，當時初選，咁啊阿礦神咧就直頭係參選嘅，咁所以就自動俾人 DQ 咗，咁啊佢係因為踩紅線俾人 DQ 咗，就唔係因為民主黨唔撚俾佢選嘅，咁佢當然可能初頭係以為自己
因為一啲唔知咩莫名其妙嘅原因，就以為自己係過到條線啦，又或者係佢當初佢搞初選嘅時候，以為自己夠古惑，咁啊整個聯合辦事處同人哋整個聯合辦事處，咁嗰、那個初選嗰個票站啊擺咗個聯合辦事處度，之後個聯合辦事處搞完初選之後執鳩咗佢，咁之後佢以為啊，咁、那個聯合辦事處到時咧咁周圍同人講就話。喂，屌，唔係我整噶，係另外聯合辦事處另外一啲有搞嘅，唔係關我事。咁佢諗住咁樣過到骨，咁點撚知最後最終又撲個街咁樣啊？政府唔撚採納喎，咁你咪屌佢，咪打撚死咯，係咪？即係以為自己過到骨，點最終過唔撚到骨，係咪？呢啲就係以為耍一些小聰明，以為能過。咁最終過唔到呢啲就唔撚怪得人，亦都唔撚怪得話所謂民主黨嘅退選牌啊！呢個又係要搞清楚。第三樣嘢就話民主黨冇錢。咁民主黨啊，其實就據我所知，黨產就唔少嘅即係不動產就唔少啦。佢黨部啊，咁啊乃至佢講話以前有啲嘢咁樣，總之佢。asset 應該唔少，再加埋佢之前就走去賣獎券啊、籌款啊咁樣。咁假如佢而家佢真係遲啲走落街籌款，又唔知批唔批佢啦。咁但係六七月嗰陣時都其實佢係批咗佢，政府批鳩咗佢，俾佢喺賣獎券。咁我直頭寫咗文屌鳩佢，話點解政府你俾佢喺街度賣獎券、博彩獎券，咁算咩回事？啊，佢又唔係慈善組織。佢又唔係慈善機構，政府有冇批俾佢賣獎券咧？咁樣，但係其實六七月俾佢批賣獎券，又俾佢喺街度籌款。咁啊，可能就你話究竟之後政府仲批唔批俾佢咧？這個我就唔知啦嚇。咁啊，根據當時候江湖傳聞嘅講法，政府又話咁樣係批佢賣獎券係符合程序正義啊，之前慣例都係批啊，咁所以咁啊批夠咗咁樣。咁你話遲啲批唔批咧？咁可能繼續批啦咁樣。咁我批佢咪繼續有得 run 咯，係嘛？唔計咁樣，你話如果你計翻佢而家剩翻十幾個議員咁樣，十幾個區議員咁樣，十幾個區議員咁啊，上繳嗰度好少錢嘅。咁佢主打應該就係靠籌款啦，可能靠或者靠網絡眾籌啊，或者嗰啲可能唔知佢哋遲啲會唔會整啲 patron 啊咁樣走去叫啲人捐款啊，貨金俾佢。唔一定啊，我唔知啊。總之，如果佢真係木材，佢自己亦都有窿路揾到錢啊，都唔好計佢有 asset 啊，或者佢之前儲落嚟嗰啲咁樣。啊，教協嗰啲嗰陣時都有5亿啦，係咪？咁你話民主黨究竟佢有幾多黨產真係唔知啊。但係總之就唔係冇錢啦。你認為民主黨冇錢呢啲係一廂情願嘅諗法嚟嘅啊？江湖傳聞佢仲有一間嘢嘅，咁啊嗰間嘢公司名我費事講啦。總之就唔係冇錢嘅啊！咁呢個第三點啦，第四點咧就係話話冇錢嘅就係話 EDF 咧係咪冇收冇民主黨冇俾錢 EDF 咧咁樣？咁呢個講法又可能係唔係咁成立？因為據江湖傳聞啦，唔係據江湖傳聞，呢個新聞有講過嘅，就係話咧呢個呢個區議會宣誓咗之後咧，咁啊嗰個安排公布咗之後咧，一大群嘅民主黨區議員咧，因為曾經搞初選票站嗰啲咧，就嚇到個個辭曬職噶嘛。咁所以佢本來有80几个咁啊，一刻就一跳跌跳咗好多出嚟啊，包括羅建熙啊嗰啲都辭咗職嘅。咁啊辭咗職之後咧，咁啊民主黨啊錢仲佳嗰陣時未走佬啊，錢仲佳嗰陣時好似仲有家未走過佬之前咧，佢哋曾經提過計劃，咁咧就係話咧嗰啲俾拎喺民主黨拎2球出嚟，咁啊俾嗰啲仲有心扎根喺社區做地區事務嗰啲人咧，就喺呢個地區度咧繼續扎根，咁啊整啲可能整啲社區中心咁樣，咁啊希望最終達至自負盈虧嘅咁一啲社區服務嘅。咁樣，咁啊，政府民主黨就去拎呢2球出嚟之後咧，就會每個月省啲錢俾佢哋。咁啊，據我所知就應該係二啲好似係由申請呢啲咁樣嘅分嚟。咁啊，我諗錢又未必多嘅，但係可能一兩餅都有噶，每個月應該據我所知係有。就唔好講佢冇錢，即係冇收
冇收到民主黨錢呢個講法係完全係又係唔知道民主黨內情嘅先會講嘅。但係呢件事新聞係有講嘅，但係你話 ETF 有冇收錢呢、這個可能就未咁樣知，但係我所知就應該有收。呢、這個可如果有啲人想知啊，或者更加知道更加多內情咁啊，睇下可以其他人如果佢覺得我講錯嘅，咁你知道內情咁啊，糾正我啦。咁但係據我所知係有收嘅。咁啊，第四樣嘢就係、是，佢話失信於市民呢啲就當然係吹波波啦。咁但係你話失信於黨友咧，咁啊呢個講法其實係成立嘅，因為佢其實個mechanism 即係我純粹根據佢哋民主黨嘅黨嘅程序啦。咁佢哋其實係一直都有有一種機制就係 endorse。即係由個黨去 endorse 下面旗下啲黨員去支持，或者以黨嘅名義，或者以嗰啲黨友批准啲黨友去支持呢、這個其他嘅參選人參選，係一直有呢個 mechanism。即係包括嘅就係有啲情況底下，民主黨係冇喺一啲界別度參選啦，又或者係佢哋補選嘅時候，咁啊派咗另外一個民主派派咗另外一個人。選嘅時候咧，咁啊就要經過呢個 mechanism， 就係個 candidate 就走去向民主黨申請，就希望民主黨可以 endorse， 即係去 support 呢、這個佢自己咁樣，佢係有咁 mechanism。咁今次佢其實都係沿用翻呢個 mechanism 啦，即係其實因為你潘卓雄啊、劉卓宇啊、嗰羣人啊。乃至嗰啲其他自稱泛民嗰啲咁樣樣嗰啲譚香文啊咩蔡明熙啊嗰啲其實佢哋係包括狄志遠啊，咁嗰啲其實佢都係有向民主黨達入咗信去攞 endorse 嘅，係嘛？咁所以即係你潘卓雄去入信入去嘅時候，其實即係佢知道有呢個 mechanism 先入信嘅，係嘛？